可唔可以先講下係對於今次個修例其實都好多唔同嘅內容啦。咁業界嚟講，或者唔同持份者嚟講，你覺得話聽到翻嚟啦，佢哋對於呢個嘅修例嘅睇法係點樣咧？其實我啱啱上個禮拜咧就唔喺香港，咁所以我哋就唔係好多機會咧同我哋啲同事係傾嘅。不過剛剛聽你講咧，就係第一個嘅就係嗰個嘅非業外人委員同埋呢個業內委員嘅數目字係增加咗啦，咁啊超過30啦。咁我諗即係我諗呢個嘅修例應該係希望可以得咗一個平衡。而去呢個得到呢個平衡咧，我諗我哋首先都要需要了解到呢個醫委會嘅運作咯。咁兩間嘅醫學院咧都定期同醫委會有好多嘅不同嘅會議啊，同埋嘅聯絡啊咁嘅樣。咁譬如醫委會第一嘅就係佢會審核我哋嘅兩間醫學院嘅6年制嘅課程，咁所以每5年咧都會嚟我哋呢一度咧係會做一個好詳細嘅審核。咁譬如舊年我哋即係開始一個4年制嘅第2學位嘅內外全科醫學士嘅課程啦，咁醫委會亦都嚟我哋審查咗我哋新嘅課程，亦都會每年會跟進我哋嘅進展。咁醫委會另外一啲嘅工作就譬如包括對呢個嘅非本地培訓醫師嘅執業資格嗰個考試啦，咁我哋兩個醫學院呢亦都係幫助醫委會係做呢個嘅考試嘅。咁亦都係當然係呢個就特別註冊委員會啦，呢幾年呢，我哋即係喺評審全世界各地嘅百多嘅醫學院，究竟佢哋嘅資歷同我哋香港係咪即係相當嘅話呢？我哋都兩個醫學院都有一齊做啦。咁我醫委會另外亦都會負責專科醫生註冊嘅工作。咁其實我幾年前係當呢個醫學專科學院主席嘅時候呢，亦都會好多時同醫務委員會係即係好多頻繁嘅接觸，亦都要確保我哋香港醫學專科醫生佢哋有受到持續嘅醫學教育嘅，即係我哋所謂嘅 CME 咧。咁醫委會都係呢一啲嘅。咁當然我哋大家公眾亦都係會認為醫委會其中一個好大嘅功能就係要做一啲嘅裁決有關醫療服務啊同埋投訴嘅專業嘅失當。咁如果當我哋即係睇晒我哋醫委會嘅所有嘅工作嘅話咧，咁我覺得即係我哋需要醫委會即係一啲嘅履行我哋呢啲工作嘅人咧，都真係需要認識我哋本地本科同埋專科醫學培訓同埋嘅認證啊。咁亦都應該係會處理到我哋香港醫生嘅紀律嘅規管嘅問題啦。咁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新嘅提議咧，都應該係可以做到一個嘅平衡咯。